嘅冬天，我哋有一個共同朋友，佢介紹我哋認識。嗰時我哋見面之後，我發咗一個 Facebook 嘅 request，冥冥中喺命運裏面你就 accept 咗，而我哋好快就起埋一齊。你一對好大嘅眼睛，係會説話嘅眼睛，亦都係上年嘅時間啦。10月我向你求婚，你都接受咗。當時嘅眼神係十分喜悅。默然回首，一路走來，其實我哋已經一齊建立咗好多開心嘅回憶，亦都度過咗好多難關。阿媽，你好好待啊 Amy 喎，知道嚇？唔係你我就對你唔客氣㗎啦。爹哋媽咪，我帶咗靚老婆翻屋企啦！啊，有眼光，叻仔！生活愉快啦，開開心心啦，建立自己新嘅家庭啦。多謝爸爸，多謝老爺。互相愛護，互相溝通。多謝你對我呢5年嘅愛，同埋一路同我一齊行呢條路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韓俊賢願以你鄭永嘉為我合法妻子。我願對你承諾，從今天開始，無論是順境或是逆境，富有或貧窮，健康或疾病，我將永遠愛你，珍惜你，終生對你忠誠。Just say yes, one word, one love, one life。媽咪同爹哋咧就祝你白頭到老啦，兩個人最緊要相親相愛啦，知唔知啊？大家都要忍讓嘅。總之對奶奶好啊，對女兒好啦。媽咪多謝你咁多年嚟對我嘅照顧，我知道你好錫我，你放心，我就算戒咗之後咧，我都會好似而家一樣咁多時間陪你，會多啲揾你嘅。多謝，我愛你，媽咪。我都好愛你。我哋嘅路上亦都會有好多美好嘅收穫，我會將最好嘅先留俾你。喺餘下嘅70、80年，就將你嘅人生去交俾我，去籌劃，去建立我哋美好嘅家庭。